發起反外傭居港權。當時嗰一日咧，發生啲咩事咧？我哋係有過千人去遊行，但係竟然有一班係支持外傭嘅人，嗰啲粉青去衝擊我哋，就唔俾我哋行反對外傭居港權，全港市民保家園。如果外傭有居港權有啲咩嘅問題咧？搶我哋公屋，搶我哋可以攞最低工資，搶我哋香港人嘅飯碗。我唔知公民黨呢班律師食咗咩嘢，食咗咩錯藥，佢哋要去揾一啲外人嚟同我哋香港人去爭我哋嘅房屋、醫療、教育所有嘅福利。離譜！係離晒譜啊！我哋香港人，我哋嘅資源只係供給我哋香港本土人，而唔係同外人去攤分啊！但係呢班人佢竟然咧走嚟衝擊我哋，話我哋唔俾外傭居港權，係冇一個唔公平，呢個世界冇公平㗎！我同你講，我哋香港人嘅資源係歸翻我哋香港本土人㗎。如果外傭有居港權，對我哋香港人嘅衝擊係非常之大㗎。我哋香港地少人多，資源短缺，揾食艱難，仲點可以容納10幾萬嘅外傭居港權啊？愛護香港力量10月9號大遊行，當時係有2000人去遊行嘅，係反公民黨幫外傭爭取居港權。我哋香港人係真係養佢唔起啊！藍田街站係做啲乜嘢咧？就係公民黨又係去幫港珠澳大橋去拖垮港珠澳大橋工程，而導致香港70幾項嘅工程係延誤，所損失嘅唔係88億咁少啊！我哋香港人唔係要拗青台啊，唔係要孤立自己啊，係要同中國去融合啊！你去玩法律、玩司法覆核，要停嗰個大橋，對我哋香港人係百害而無一利。所以當時嗰一刻係有好多香港市民行埋嚟同我講，佢話好多謝你哋愛港力，係為沉默嘅一群去發聲。我哋香港人係要與時並進啊！唔係話你公民黨去搞垮香港，利用法援，佢揾個中門老虎去打官司，去搞司法覆核，而令到癱瘓香港嘅基建工程，呢樣嘢係令到香港人發指㗎，大量嘅建築工人開工無期，香港嘅經濟就咁俾佢哋癱瘓。我作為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，我真係唔想香港就咁樣爛落去啊！
去賺錢？點解佢一直利用人權、自由呢一樣嘢去香港人？話咩香港係法治社會？但係如果以佢哋咁樣去搞香港落去，香港最終成也法治，敗也法治。10號撐政府、撐香港嘅嗰個大遊行，當時嗰一刻係非常之大雨㗎。當時咧就係我哋係冒着風雨去遊行，當時嘅遊行係300幾人，我哋係冒住大風雨，新政府、新希望、保民心、撐香港。嗰啲熟爛政棍去癱瘓香港政府，衝擊我哋香港嘅執法人員。一直以嚟，我哋係希望香港安定繁榮，並唔係想要吵吵鬧鬧嘅日子。為咗香港，無論幾大嘅風雨，我哋依然都係企出嚟。當時嗰一刻，我哋嘅愛港力成員並唔係諗住點樣去用把遮住自己嘅身體，我哋只係想遮住嗰個大聲公，因為大聲公揼濕咗之後咧就冇聲發出嚟嘅，所以當時我哋嘅愛港力成員就係話把遮唔好遮我哋，最主要係遮我哋嗰個擴音器。政府係需要我哋去支持佢㗎，唔係淨係得反對派喺立法會裏邊拉布去癱瘓政府，呢個係幫唔到香港人㗎。我哋係要全力去支持政府嘅施政，還我哋香港人嘅民心。呢個係7月1號，我哋係行出嚟，新政府交接儀式就係梁振英政府喺灣仔會市裏邊嘅交接儀式。當時對面法輪功同埋人民力量不斷去衝擊我哋依然係無所懼怕。攞住一大堆溪錢，係兜口兜面去掟我哋嘅，但係我唔怕溪錢，我只係知道，只要香港好，我哋什麼都會做。當時嗰一刻，我淨係不斷咁樣向住對面法輪功同埋人民力量講，社會亂象一籮籮，香港不能再錯過。當時嗰一刻就係對面法輪功喺度，我唔知佢啦，喺度不斷喺度練功啦，成啦，我唔知佢練咩功啦，但係我係感覺到佢係好驚我哋愛港力嘅。呢個就係對面人民力量同法輪功，我就係唔驚佢哋，我話俾佢哋聽，我行出嚟就係撐香港、撐政府、保民心，我就係咁嘅意思。去香港殺溪錢，我唔怕溪錢，我淨係怕香港繼續爛落去。撐香港！呢班就係對面嗰班法輪功嗰班人，呢班人就係喺上邊向我殺溪錢，我怕乜嘢溪錢啊？
啊！我站喺中國嘅領土，我就係撐政府、撐自己國家。你向我殺乜嘢錢，我都無所顧忌。呢個就係梁振英，我哋當日梁振英係落去荔枝角嗰度去聽民生嘅意見。當時人民力量包括長毛又話喺我哋對面。當時我講咗啲乜嘢呢？我對住長毛講，長毛 Visa 淨係一垃圾，支持警察嚴正執法，嚴懲暴徒。我發言。當時嗰一刻，長毛佢乜嘢嘅面口呢？就係喺對面，喺度傻笑，完全答唔到我哋戰友嘅問題。咁我哋其中一個戰友就話：長毛，攞開間公屋出嚟！你係一個立法會嘅議員，你就8萬蚊人工，8萬蚊人工，你冇可能霸住間公屋。你點樣做議員？你點樣為我哋基層去服務？佢淨係企喺度傻笑，完全答唔到我哋小市民嘅問題。事實上呢一班政棍淨係識得抽水，但係到咗香港人嘅民生議題，佢哋完全係想香港去爛落去。因為香港如果香港人越嚟越生活艱難嘅話，呢班反對派佢哋嘅選票就越嚟越多，所以佢唔想香港好，呢個係事實。當時嘅警察其實都會有另番轉頭望下，喂，講呢番説話嗰個究竟係乜水啊？四字真言啊，咁樣喺度另番轉頭望我哋。中聯辦高舉國旗慶祝國慶。當時我哋愛港係因為知道中聯辦嘅門口有好多港英旗喺度，所以我哋就去高舉國旗，宣示主權，國家嘅尊嚴係不容踐踏。無論任何時候都唔應該攞支港英旗出嚟去踐踏國家嘅尊嚴，挑戰我哋中國人嘅容忍底線。香港係中國嘅領土，你喺中聯辦門口舉港英旗，係對我哋中國人係成為一個國際大笑話。所以我哋呢班香港人更加要行出嚟，為國家去護航。支持國教大遊行，點解要支持國教啊？因為佢哋嗰班反國教嗰班人咄咄逼人，要政府全面撤回，而剝奪咗我哋呢班想學國民教育嗰班市民學生嘅學習權利。我唔介意你反國教，我唔介意你有理據，你唔想
讀，你咪唔好讀咯。但係你唔能夠剝奪我哋呢班想認識自己國家、了解自己國家國情嗰班市民嘅學習權利啊嘛。係違反咗香港嗰個核心價值，香港人嘅核心價值係包容並肩、言論自由同埋嗰個自由啊嘛。你如果係去咁霸道嘅，咁我哋呢班沉默嘅一群就要企出嚟，話俾你哋呢班反國教嘅人聽，我哋唔係冇立場，我哋係有我哋嘅立場。到咗城市論壇反港獨呢一樣嘢，當時嗰一刻，我係講港獨呢個議題係冇任何嘅討論空間。國家嘅尊嚴係不能夠去踐踏。我哋係中國人，回歸10幾年，中國人當家作主，有乜可能佢仲去攞支過晒旗、港英旗出嚟喺度揮舞，而去踐踏我哋中國人嘅尊嚴？我哋愛護香港力量，雖然我哋唔係好識得去，唔係，我唔知戰友啦，我自己嚟計，我唔係好識政治，但係我知道我係中國人，香港係中國嘅領土，我哋係維護國家嘅尊嚴，係一步都唔會退讓嘅。